2026年5月26號，而家係呢個叫咩啊？黃昏啊，6點2啊。對面試呢個大爺燒鵝，好似6點後就28蚊單雙拼。可唔可以用盒先測試一下？係呢度，佢未落葱，佢落咗多汁啦。叉燒燒肉有菜。多啲嚟買。嗱，數過呢個叉燒就有7嚿，個燒肉好似5至6嚿到啦。咁菜又得一細條，葱係大把，汁都我冇望住佢落，但係應該我叫佢多汁嘅。我整咗2、3嚿叉燒同2嚿燒肉，咁啊叉燒就好食嘅，好食過燒肉。燒肉啲皮咧就唔係好脆啊，但係我一攞翻去即刻食㗎啦。咁我留翻呢一半有晏幾個鐘，我又炒翻熱佢嚟食，睇下好唔好食。個菜又得一條，比較少啲，因為條菜通常我俾隻狗食。我頭先咬咗一啖個葉嘅都 OK 嘅，總括嚟講為28蚊啫，呢區都算係平嘅咯。炮台山北角區咯，抵食。到夜晚26號夜晚10點9，食埋下半橛大爺燒鵝嘅雙拼燒味飯、叉燒燒肉，撈埋佢啲薑蓉同埋呢個葱，額外加咗葱，佢啲薑蓉幾好食。食晒佢個嗰個叫咩啊？薑蓉啊，薑葱就係最好食。跟住叉燒個燒肉咧，如果用氣炸鍋炸翻咧，佢個皮應該係脆翻嘅。但係我葉佢講燒肉好似唔夠味，咁所以有啲我俾咗隻狗食，咁就唔係好啱，所以俾咗佢食。咁條菜又得一條，可能少咗啲，但係都好食嘅。應該呢個飯喺呢區應該都抵食㗎啦。28 6點後。